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so。今日會係第一個呢，就係 SV 嘅 Mathematics in Action Exercise 1B Question 33 Part A Factorize 4b square plus b minus 14。都係啦 ，Part A 我絕對對大家係有信心嘅。OK， 一題呢記得 check 數啊，唔好唔 check 㗎。睇埋 Part B 啦 ，Hence factorize minus 14 plus polynomial plus 4 times polynomial square。咁呢條都好無聊嚇，佢特登將啲次序呢就撈亂咗嘅。二次項同埋上數項呢，你見到呢係調轉咗嘅。咁調翻啱呢，就會 exactly 同 A 嗰個差唔多啦。只不過呢，二次項同埋一次項呢 A part 就用代數，而 B part 呢就用多項式。所以咧，你哋應該好有能力咧，就將呢一個嘅多項式咧拆翻做兩個嘅因式相乘嘅，就係4乘多項式減7乘以多項式加2嘅。到底有冇得再進一步呢？當然有啦，你就咁展開都多一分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而家你見到我特登用兩隻顏色咧，將兩個二次嘅多項式咧就區分咗啦。咁我哋有冇得再拆啦？梗係有啦。由於拆一個簡簡單單嘅二次多項式已經難唔到大家啦，所以 Mr. So 呢度唔再慢慢講啦。唯一提你呢，就記得 check 數啦。咁呢度呢，你睇到啦，冇任何一個括號係相等嘅，亦都冇嗰啲咩括號二次嘅存在啦。咁亦都係正式完㗎啦。餘下落嚟呢，淨係得翻個難題啦。點解呢條咁簡單又話鑽石題啊？真係好難明咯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